先保佑。乖乖乖，快快跪！願祈求玉帝賞面，今年喜氣常現。哈哈哈，笑下啦，歡欣聲震天。哇！美好春天，美好春天，展開新裝新世面，人事百千變。喜呵喜呵，齊共在挑戰。喜呵喜呵，凡事靠體驗。美好春天，美好春天，展開新裝新世面，人事百千變。喜呵喜呵，齊共在挑戰。喜呵喜呵，凡事靠體驗。再登高山，再登高山。新新匆匆快似電，放眼看遠見。撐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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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叮當叮當叮當叮，叮當叮當叮。冇事啊嘛。哎呀！夠膽扮做軍？哎呀，我唔係有心噶，你放我落嚟啦，我真係唔係有心噶。連貴人，等你遇到貴人嗰時，叫佢放你走咯。係咯，你走啦。唔好啊，唔好走啊！喂，唔好走啊！放我落嚟先啦，放我落嚟啊！喂，唔好走啊！救命啊！我有救啦！哎呀，哇，一下攞命咩？咦，冇人嘅，唔通係鬼？真係狗咬呂洞賓，你抬起頭睇下我係咪鬼？睇下咯。如果你唔係鬼嘅，就快啲放我啦！可以，你先向我道歉，因為你扮咗我噃。我幾時有扮你啊？我扮做軍啫嘛！你扮做軍，就即係扮我啦。唉，你唔好扮做軍啊！如果唔係好似我咁啊，變咗果整種啊！你唔信我係做軍？唔信，我連貴人都未遇過一個啊，仲何況係神仙？你唔信啊嘛？誒，救命啊！救命！救命啊！放我落嚟啊！救命啊！原來真係做軍老爺嚟㗎，對唔住啊，做軍老，對唔住啊，做軍。多謝做軍。係咧，做軍啊，點解你唔早啲幫我啫？如果我唔係同你擋住，你啲兵軍經已俾人打斷晒。咁柴小吉嗰啲人咁惡啊，點解你唔幫我打翻佢哋？我向奏摺上已經寫明每一個人一言一動，奏上天庭。奏上去喎！哇，個天咁高啊，你有排都行唔到上去啦。咁幾時先有報應㗎？若然不報，時辰未到。可唔可以早啲啊？天機不可泄露，舉頭三尺有神靈，天網恢恢，疏而不漏。喂！哦，咁你走咗，咁我點啊？喂，你知唔知啊？琴晚啊，連貴人啊，俾柴小吉打到啊，手都瘀晒啊！點知咁啊？佢啊而家好似成個黑炭頭咁添啊！哎呀，咁第日邊有人肯嫁佢啊？佢就算唔係咁啊，都冇人肯嫁佢噶啦，係嘛？點啊你啊？啊？呢個又靚得滯，哎呀，都係第日先啦，第日先啦嚇，第日先啦，大牛。誒，六婆早晨，咪走啦咩？係啊，走啦，趕住去買餸。誒，大牛早晨。喂，早晨三姑。喂，係啦，
三哥啊，你知唔知道啊？尋晚啊，連貴人俾柴小雞佢打到重傷啊，個頭啊大晒，個人都矮咗成橛啦。我知，仲紮住吊起嚟打，俾柴小吉敲腳骨，打到冇晒下巴，冇晒口齒啊嘛。係啊，邊個冇口齒啊？咪連貴人咯，總之係陰公喺啦。啊，我都要趕住走啦，唔得閒同你傾啦。喂，三哥啊，唔剪翻2尺布先咋？先啦，係咁話啦嚇。係啊。啊，連貴人個人啊，不嬲唔係話個冇口齒嘅喎。唉，老婆，佢尋晚俾佢打到重傷喎，仲點會有口齒先得㗎？唉，連貴人呢係就係蠢啲，不過佢個人都冇乜點㗎。哎呀，係啦，老婆啊，我諗起啦，尋晚我唔知有冇俾柴小雞佢睇到我添㗎噃。牛叔牛嬸，哎呀，阿連貴人啊，乜你唔係咩嘅咩嚇？咩啊？你喂，你唔係同祝君老爺一齊升咗天咩？係咯。錯，大家利是啊！佢尋晚就係捱咗幾拳啫嘛。我本來想跟祖君老爺一齊升天㗎。哎呀，你話佢啦，俾人打到語無倫次啦而家。崔大牛人話啫，信佢2成都死啊！敷衍你㗎咋？陳人話啫。茂哥，謝長。茂哥，貴人，你仲喺度嘅？點解見唔到我喎？我又冇搬。我以為你俾阿柴老爺打到唔過得年嘅。哦，乜你當我死咗㗎？嘿，我猜大家利是啊！嗰啲人冇嗰樣講嗰樣咋。連貴人，你冇事就好咯。嚟，買翻個壽餅食，食咗包你多福多壽，年年都過翻個好年㗎。不過冇錢喎。冇錢？但係幫襯啦。豆餅佢唔幫你買啦，不如叫佢幫你賣啦。係啊，我唔買啫，可以買㗎。阿茂整餅，人人話正。阿茂整餅，阿十八，幫襯我買個餅啊！鬧市有茂整餅，人人話靚。唉，其實個個都知道阿茂整嘅餅貴格唔靚，價錢又唔平，又確喉又啃頸，我永遠都唔靚。唔係啊，阿十八嗱，你試下個壽餅啊！即係我叫打壽，我食壽餅咪即係食自己。十八嗱，62耳順，70年啊從心所欲，不係不如舉啊細路。唉，即係話叫做人規規矩矩，唔好行差踏錯咁解。係咯，嗱，阿十八，你食咗壽餅之後咧，就有70歲㗎啦。我都75啦。阿茂整餅，試下，人人話正啊！細路，幫襯我買個餅咧。不過我冇錢㗎喎，你可唔可以賣俾我食住先啊？等我有錢嗰陣時，連本帶利還翻俾你啊！咁啊，又好，不過你遲啲還翻俾我㗎。好啦。喂，大耳牛、大眼仔、臭蚊仔有餅食啊！佢話可以遲啲俾錢佢啊！喂，唔好搶！喂，俾錢啊！我哋記得就俾翻錢你啦。不過我哋通常都冇乜記性㗎。俾錢啊！不，我不個矛頭咩？你好交啦噃！如果你唔交咧，就好似連貴人咁，吊起嚟打。冇錯，吊起嚟打。係啊。有啦，佢翻到嚟實有租交嘅，即係咩？連貴人，你翻嚟好啦。估唔到你咁叻仔喎，咁快就賣咗咁多錢咧？冇啊！冇？點解啊？俾班細路仔搶晒佢咯。不過佢哋話咧，一有錢遲啲還翻俾我㗎。嘿，我就記得俾個官你做啊！你請埋啲咁嘅蠢人做嘢啊，證明你就更加蠢。冇錯啦，你呢次啦嚇，真係請神啊，請錯鬼咯！咦，魚珠，你翻嚟啦？
吓？你翻嚟啦？係啊，梁生，我翻入去啦。好啊。咦，貴人啊，你喺度睇咩啊？嚇！我睇。哦，你睇大夫係嘛？入去啦。唔係啊。唔係你就唔好企喺度啦，你阻住我哋做生意啊！你知我哋好忙噶嘛。你哋好忙㗎，不如我幫你哋啊！哎呀，冇啦，你越幫越忙啊！咁你當幫我俾我幫你咯，你唔幫我嘅話咧，我會餓死㗎。哎呀，菜，大家利是，你有手有腳點會餓死㗎？唔係喎，我見到餓死嗰啲人，個個都有手有腳㗎啦。但係你又唔識我哋啲藥材，咁你點幫啫？唔得唔得，唔得㗎咧，我都話唔得㗎啦，你唔幫得我㗎啦。我幫你手拎啊嗱。哎呀，唔好啦。得㗎。哎呀。你睇下你，我都話啦。我幫你解開佢啊，徐亮，你行埋啲先得㗎。你冇咁心急啊你。得㗎啦。解嘅咩？唔係啊，我幫佢解開件衫，個件放先。解衫。添六啊，佢嚟揾嘢做㗎。嚟揾嘢做要解衫嘅咩？我打醒你啊！添六，哎！時間，咪做啊！做唔到到你？我咪有心勾阿徐亮㗎。你冇心，唔通徐亮有心勾你啦喎？唔出奇啊！女就最怕嫁錯郎，紅杏係應該出場嘅。你講咩啊？我話你仲蠢啊！貴人咁蠢，點識勾你老婆啊？何況徐娘都半老啦。係啊，但係佢風韻猶存啦。係，仲好似鮮花咁添。可惜插喺牛糞上咧。你想點啊？你想點啊？你哋一個二個都立壞心腸嘅，你當我老婆咩人啊？我唔係啊，我真係諗住揾工做㗎咋。哼，你做嘢打爛嘢，阿茂都唔請你啦。咪係咯，茂哥唔肯請我，我咪嚟揾你咯。我醫館用嘅人啊，要識用腦、識字、識藥性。你啊唔啱㗎。但係我可以學㗎。你學？你咁蠢啊，一世都學唔識嘅。喂，你唔請人咪算咯，點解為人蠢啊？哼，你咁有正義感啊，你請佢啦。哼，貴人，我走官車人，唔使識字嘅，唔使用腦嘅，唔使識藥性嘅，淨係識收錢就得㗎啦。嚇，我請你。哦，我今次貴人咧真係遇到貴人啦。唔使啦，洗完第三日污糟過。食飽會餓你又食，睇下整濕晒，抹翻乾佢啦。唔使噶啦，啲風水會吹乾佢噶啦，懶得嚟。懶得你啊！哼，你個衰仔啊！係咪懶得你啊？起唔起身啊？使唔使啊？喂，使咪使咯。快啲啊！哎呀，咁樣洗乾淨㗎啦，水過鴨背咁，要將啲碗嚟捽下佢先得㗎嘛。哎呀，我10日啊，沖涼1次都唔使捽啦。正一懶鬼嚟嘅。喂喂喂，喂，再洗啊！使唔使啊你？真係辛苦啊！辛苦啊？仲有嘢過你洗啊？唔係啊嘛？哦，茂叔間廟嗰埲牆啊，同佢洗乾淨佢，油翻靚佢啊！咩啊？嗰埲係牆嚟嘅喎，料係台啊！油到出年都未油完咯。今日都年26啦，就算油到出年有幾多日啦，我已經收咗人訂金噶啦。
啲人都唔知係咪做嘢。哥，阿妹，咦？阿妹又買包布料拜月老啊？唔係啊，無謂啊！無謂，唔通嫁老公都無謂？你哋啲男人都冇個好嘅，我一定要嫁嘅咩？你唔嫁，唔通留翻嚟蝕做啦？男人啊，未必個個衰嘅。你哋啲男人啊，一係咧就市儈，一係咧就好食懶飛咧，好似出邊嗰個蛇王法咁啊，係你先請佢翻嚟遊場嘅啫，請得勤力啲噶啦。唉，你唔知噶啦，我貪佢人工平啊嘛，而家娘親收咗我定金，斷估佢都唔敢偷懶嘅。你以為佢唔會偷懶啊？你仲快出去監工啊？因住佢遊到出年26啊！哎呀，係喎，等我睇佢先。小女子祝雲英，望菩薩保佑，希望來年覓得如意郎君，自當後謝神恩。死蒙正啊！做乜你偷聽人講嘢啊？邊有人偷聽你講嘢啫？就算唔聽啊，都知你講乜啦。知，你又知我喺度講乜？老姑婆啊，咁啊，梗係求姻緣噶啦。死蒙正！收工。遊完啦。嚇？遊完噶啦？哇！你睇你遊得得啫，咁咪叫遊完啦。佛就話有金裝啫，廟外邊做乜遊咁靚喎？最緊要菩薩靚。成佛，你真係冇改錯名嘅。唉，我怕你啊，遊成咁，賺咪人工俾你啦。1、2、3、4，嗱，你仲唔執埋嗰個？啲錢未過我手啊，啲錢係你㗎。難得你啊！仲爭你嘅錢，跟我攞啦。嚟，唔使咁麻煩啦，攞俾我娘親啦，我去唞啊。喂，我後堂有幅牆要油㗎，油埋得唔得？今年我賺夠啦，出年先啦。好狗唔攔路。哎呀，小姐啊，你唔好踢佢啦，佢咁乖又冇周圍走，走狗屎踢啫嘛，佢好慘噶。咁唔係有咩做喎？喂，風車都好玩嘅，咁唔係有咩做喎？咁啊係，女而家係咁噶啦，公子哥兒就唔同咧，佢係多嘢玩好多噶。早知就唔俾無情雞連貴人食啦，而家想揾人出氣都冇。哎呀，小姐，有嘢玩啊！出路遇貴人啊！連貴人！哦，柴小姐、梅香姐，你喺度做乜嘢啊？省招牌咯。散招牌？我驚你打拆咗個招牌喎。唔會嘅。我想買酒啊！入去啊！要咩酒啊？狀元紅啊！嗱，哎呀，你攞錯咗啦！錯咗啊！唔係狀元紅嚟㗎。呢場酒咪3個字嘅咯。3個字就係㗎啦咩？係啊。我哋間酒館啲酒啊，冚唪唥都係5個字嘅。今次又幾聰明喎！人哋話舊瓶裝新酒，你咧就新瓶都冇滴酒。哇！點會啊？冇酒點會咁重嘅啫？裝咗水咪咁重咯。嗱，係啊，唔信你試下啦，試啦，嚟啦，試啦，飲啦，試啦！咩事啊？哎呀，偷酒飲啊！偷酒飲啊！貴人，你偷酒啊你？冇啊！你仲話冇？我冇啊！我就要呢幅。啊，好。哎呀，死啦！喂，阿老婆，
對唔住啊，柴小姐，呢幅唔得㗎，呢幅已經有人落咗訂㗎啦。係邊個？佢係哎呀死啦！佢嚟唔好講。你出咗幾多錢啊？佢我出過2倍，啊支埋俾佢。我落咗訂㗎噃，係啊，唔賣得，可以賠訂㗎。係啊，我出過4倍。4倍，快啲埋啦，埋啦！你嘅，哎呀，喂，你做咩喂？唔好搶啊！價高者得，亂搶就唔得。喂，唔好打喂，唔好打啦！哎呀死啊！你哋打斷我把車，我點做生意啊？你哋嚇？有車你都唔識得點做生意㗎啦。啊你，哎呀，好痛啊！邊度啊？乜你唔知道賣貨佬淨係良邊冇良心嘅咩？你就冇良心啊！你冇跌親啊嘛？冇。所謂君子不奪人所好，我係唔會同人哋爭嘅。而家送俾我都唔要啦。柴小姐，你同我要咗佢。係咯，你要輸爛晒啦，你要啦。又會醉成咁嘅？長叔，阿爹話要一程故事3白酒啊！好啊！咦，佢又會醉成咁嘅？賣酒㗎，佢自己飲埋一份啊！我諗佢唔會啩？會唔會都好啊？佢飲少少啊醉，我以後啊唔使驚佢偷酒飲啊！咁有冇灌佢飲啲參茶或者係薑湯啊？梗係有啦，冇用啊！咁樣就要試下用鮮龍草啦，加啲薑，再加啲青蛙屑，試下。得嘅咩？又會醉成咁嘅？唉，嗰啲青蛙屑真係貴嘅。人飲酒，佢飲酒，又會醉成咁嘅。醒啦！貴人，飲解酒藥都會飲窮人。表哥啊，你話咩窮話？我話飲得解酒藥飲窮人啦。對唔住啊，最多我儲錢還翻俾你哋啊。等你儲錢喎，咪真係唔使還。我以後都唔會飲酒噶啦。得，你飲都得，飲之前捉多啲青蛙啦。啊，係噃，點解你哋唔去捉啲青蛙嚟賣啫？哥哥，喂，常發，你講乜嘢啊？你話你唔識就唔識啦，等啲青蛙以為同類，佢咪走出嚟咯。哦，哥哥。嗱，我度有一隻啊，快啲去捉啊！邊度有啊？都冇嘅。嘿，喺度啦！哎呀，捉到啦！呢隻咪係咯。唉，呢隻係甲拐嚟㗎，邊係青蛙啊？邊有咁大隻甲拐隨山跳㗎？唉！嗱，嗰隻就青蛙啦！哎呀，
嗱，呢隻石青蛙。哦，係咧，表哥咧，唉，唔使睇啦，佢梗係用調虎離山之計。我明啊，佢真係調走咗啲精嘅青蛙，留翻啲蠢嘅俾我哋捉啊！唔係啊，佢調走咗我哋，自己真係瞓覺啊！哦，嚟啊，繼續揾啦！小女子祝雲英現誠心禱告，獻上美眷一匹，希望天賜良緣。如果覓得如意郎君嘅話，定當厚謝神恩。求二老能夠賜俾我見到我未來夫君嘅容貌。菩薩啦，點解你硬係唔肯賜俾我良緣美眷嘅啫？我已經求咗你10幾年噶啦，點解？靜，喂，你喺度睇咩啊？冇啊，我響度，咪睇你響度做啲乜嘢咯？頭先我見你望水，我咪睇下你望啲乜嘢咯。乜你成日都中意偷睇人嘅咩？係啊，我成日偷睇人㗎。不過今次唔係偷睇你啊！哎呀，死癩蝦毛！唔係啊，係青蛙嚟㗎。我係你啊！有乜理由一早會見到佢啊？窮佢連自己都養唔起啊！如果姻緣到，就要揾我牛嫂啦。牛嫂乜係你啊？嚇死人啦！點解你個都神出鬼沒嘅啫？你自己喺度諗緊嘢咋？冇啊！你使乜怕醜啊？男大當婚，女大當嫁，係天經地義嘅。我有冇話到要嫁？哎，你唔使呃我啊！呢條路咧就去月老池嘅必經之路嚟嘅。啊，上等貨色喎！哈，呢啲攞嚟做嫁衣係最啱噶啦。係啊係，雲英啊，我有啲嘢想同你講啊！我哋隔離村咧有個財主佬啊，佢係開幾間米鋪嘅。如果你嫁咗俾佢啊，真係唔憂冇得食噶。我都話唔嫁住咯。雲英啊，你聽埋我講啦，嗰個財主佬啊，佢有賣埋柴噶噃。如果你嫁咗俾佢啊，真係唔憂柴唔憂米噶。點知人哋中唔中意我噃？呢樣嘢咧，你就唔使擔心，佢信晒我噶，我話點佢就點噶啦。真嘅？真噶，佢個人啊好好噶。不過咧就有幾粒咁多豆皮，就有啲咁多聽唔到嘢嘅，就嗰雙腳咧就好似跛跛地咁噶。其實個財主佬啊幾好啊，聾聾地又唔使成日同你嗌交。咁佢雖然有多少缺陷啊，係啊，冇咁多女人中意佢嘛。你話得係咁好啊，點解你自己唔嫁佢啫？啊，雲英啊，你聽我講埋先。點解有個咁嘅人㗎？係咯，你識唔識佢㗎？我唔識㗎，咁夜仲喺度拜神，仲蒙住個面添噃。係咯，邊個嚟㗎？係啦，都唔知邊個。嗰度仲有個嘅。你哋唔使驚㗎，你唔使驚㗎。嚟親啦，走啦。邊個嚟？邊個嚟㗎？唔知啊！哎呀！一打打腳，哎呀！一打打腳，哎呀！咁打腳，哎呀！一打腳，哎呀！麻風婆嚟㗎，麻風婆嚟㗎。麻風銀。係啊！哎呀，佢個面係一嚿嚿㗎。咪即係好似阿茂嗰啲餅啊未蒸熟嗰時一樣咧，嚿嚿咧。講咪講啊，又攞我啲餅嚟講。我話俾你聽啊，如果聽你咁講啊，個個人都有事啊。唉，我話俾你哋聽啦，嗱，
到時啊，唔單止傳染到全於人都會麻風嘅，而且全國嘅人啊會麻風㗎。我話俾你哋聽下，而家咧就有2個辦法啦。咩辦法？我講嚟。第一就趕嗰個女人走咯，啱。但係第二就我哋自己全部自己搬走啊！冇你自己搬走好唔好啊？梗係趕嗰個女人走啦。發瘋婆病當當，望多眼都嘢喎。發瘋婆病當當，走啊！發瘋婆病當當，發瘋婆病當當，望多眼都嘢喎。發瘋婆病當當，你哋眼都嘢喎。發瘋婆病當當，望多眼都走啊！走啊！走啊！你哋走啊！你冇事啊嘛？我有啲暈。我次官，梁親，梁親你點啊？梁親，佢做乜嘢啊？佢有病啊？係啊，我哋想揾大夫啊。哦，咁你嗰個街口轉右揾何添祿大夫啊！人人有病都揾佢㗎。唔該晒你，唔該晒，梁親。徐良啊，徐良，你何大夫喺唔喺度啊？哦，佢同2個女上咗3採藥啊。咁都好啲。嗰個發瘋婆嚟緊啊！佢話要揾你何大夫同佢醫啊！哎呀，咁點算啊？我點知你點算啊？你自己好自為之啦！我驚佢惹親我啦！我走先啦！我走先啦！係咁。拿手，哎呀，我錯！哎呀，好心唔得好報！哎呀，唔好惹親我啊！K 同師，請問何大夫喺唔喺度啊？哦，佢同我2個女上咗山採藥啊！我而家啱啱好要3鋪，唔該你哋第日先嚟過啦吓。佢幾時翻嚟㗎？哎呀，我唔知㗎，可能要好耐㗎。不如你哋去隔離村揾第2個大夫啦吓。唔得㗎，我娘親佢好辛苦，唔可以行咁遠㗎。咁，哎呀，咁點算啊？況且呢啲咁嘅奇難雜症，就算我丈夫翻嚟都係醫唔好㗎啦。你又唔識醫術，你點知喎？唔理咁多啦，娘親啊，我哋一於喺度等何大夫翻嚟，你坐下先啦。就係收得咁多啫咩？唉，個個啊好似借渣咁，想榨滴汁都冇，咁咪係咯。咁好啦，咁我同你哋收啦唔該晒老爺。我即係話我同你收咧，就係你同佢哋交租啊。唔好啩，老爺。老爺啊，你都唔自在啦，係咪？哇，睇嚟啊，老爺今年啊，哇，氣色幾好啊，肥頭得意。今年梗係賺唔少嘅，都唔自在嘅。係咯。嗱，老爺睇下你隻手啊，隻手都肥晒啦。手係啊，腫咗啊！哦，腫咗。中咗，點弊啊？你講點樣弊法？我諗咧，唔知係咪嗰個發瘋婆啊？嗰啲麻風咧惹到老爺你啊！係我都未人見過佢。哎呀，唔係咁講啊，老爺。咁你黏嗰啲銀兩噶嘛？啲銀兩啊傳來傳去，咁傳到你嘅手度。係啊，會㗎。所以都真係咁啱。添落嚟睇睇啦。係啊，真係要啊！嚇！千祈唔好將呢件嘢傳出去啊！咁點啊，老爺？過嚟啊！做咩？老爺，你而家即刻同我去隔離院揾個冇人識嘅大夫。嚇！冇人識，我點識啊？唉，你去問啊嘛，係有錢就有人識噶啦。嗱，你而家即刻去，去啊！做乜？叫我惹你啊？如果你唔去啊，我就將大夫嗰啲工錢喺你啲人工度扣。要啦。豈有此理話！你兩個聽住，即刻同我趕走個反瘋婆。娘親，你見點啊？
我有啲頭啊。我扶你埋去坐低先啦。如果唔係你頭先支持唔到，我就寧願等何大夫翻嚟噶啦。娘親啊，你點啊？算啦，人哋既然唔喜歡我哋嘅，咁又何必強人所難呢？但係你唔舒服啊嘛。唔緊要嘅，我哋揾下地方唞下咪得咯。你兩個聽住，即刻離開呢條村，離開呢度。你睇邊個啊？呢啲係柴老爺嘅命令啊！佢憑咩咁樣講？柴老爺嘅命令，即係官府嘅命令。笑話！你呢個發瘋婆啊，唔走啊，真嘢到全村人都發瘋㗎咋！我娘親根本唔係發瘋啊！俾佢走，走！上啊嘛，上啊！哎呀！你哋唔好打！將我快嘅！唔好打啦，你哋唔好打！娘親，你冇事啊嘛？我哋走啦，快啲走啦！唉，今次真係倒霉啊！真，點同老爺交代先得㗎？咁鬼用！咁咪係，你話咁咪係嗬？咁啊係啊！你要玩魚尾，你都搭嘴啊！咁啊係，事實係咁啊嘛。唉，行啦，招財，小姐，小姐，你哋做咩搞成咁啊？係咧，我哋俾個外鄉人打成咁咯。係咯，係咯。咩啊？我哋柴家嘅人都咁打？係啊。帶我去。好，喺嗰邊，喺嗰邊，小姐，嚟。小姐，佢啊，係啊。咩啊？咩校長？喂，你哋想點啊？乜係你啊？係啊，係佢啊，係佢啊！你哋又想點啊？哦，如果我娘親啊真係生麻風病啊，點解我惹唔到啊？係啊，點解佢又惹唔到啊？係喎，係咁嘅嘢，佢就好啦嚇。喂，但係唔係啊，小姐啊，老爺話一定要趕佢哋走㗎。係啊。如果你哋趕佢哋走咧，做咩事？咁我就趕你哋走。啊！話你對我意圖不軌，叫阿姐請你哋食無情雞。冇啊，小姐，小姐啊！但係我哋唔趕佢哋走，老爺會鬧我哋㗎嘛。如果你哋咁趕佢哋走咧，咁我咧就會做打你哋。你哋驚佢啊？你驚我啊？啊，小姐，翻去唔准講啊！哦。係，好在我今日採日晏咗翻嚟啫。如果唔係啊，都唔知醫唔醫佢好啊。咁啊，梗係唔醫啦！就惹埋自己發瘋，到時就惹禍上身噶啦。係啊，唔怪之得今日病人都唔多個，啲人咧梗係驚嗰個發瘋婆嚟過呢度喎。唉，咁你求神拜佛啊，都希望佢快啲離開呢個院啦，唔使累人累物啊嘛。唉，有個咁嘅病可惜啲嘅。可惜得過自己個女，聾聾地啊，你都醫唔好。誒，呢樖嘢係幾似醫書上面所寫嘅紫心金蓮噃，不過個心唔係紫色嘅。咁你估醫唔醫得好如珠啦？哦，咁好難講喎，我又唔知個藥性點。咁你就試真啲先至好俾個女食啊！乜我試啊？第二個試差唔多。哇，好痕啊！做咩啊？啊，身痕啊？係咯，個身好痕啊！咁點算咧？有冇點啊？你身痕咧，最好就俾人打一身啦。嚇！
點解今日生意咁差嘅咧？係啦，勾痕仲多過做嘢。喂，啊，你唔係乜嘢啊？你唔知啊？唉，最近呢度嚟咗個發瘋婆，咧成日蒙住面紗嗰個咧。蒙住面紗嗰個啊，我記得啦，我今日扶過佢啊。嚇！你扶過佢啊？係啊，唔知你有冇惹親咧？我扶下佢啫嘛，咁都要惹親㗎。咁我揾何大夫啦。喂，佢肯醫你啊，先至奇啊！哎呀，咁點算啊？喂，你用激將法啦。何大夫啊，我手起啲紅疹好痕啊，幫我睇下。哎呀，添樂啊，佢抱過嗰個發瘋女人㗎，唔知係咪佢傳染㗎？你冇醫佢啊？何大夫啊，我今日唔多舒服啊，我唔睇症啦，我怕我暈陀陀睇錯人症啊，你第日先嚟啦。係啊，你第日先嚟啦嚇。等你成日話咩醫者父親心，你呃人嘅，醫者父母心。啊，咩都好啦，總之咧，你先係真正嘅崔大牛啊！邊個話？你話專醫好人嘅，其實你咧係專醫壞人啊！真啊！我啲醫術咁叻啊，專醫好人。咁我唔係好人咩？你做乜唔醫我啫？非常都講咁多，你走啦，我哋唔醫你啊！走。長嫂講得啱啊！佢話你哋咧自係神農氏最細，其實我係神農氏再細，唔係最細。其實咧，你係衝胖子打亂種。佢真係咁講我。佢仲話：如果你哋肯醫我嘅咧，就係大夫，即係大丈夫；唔肯係點啊？唔肯咪懦夫咯。哎呀，豈有此理啊！喂，你好走咯喎！我哋話咗唔醫你就唔醫你噶啦。哦，咁我走咯。我話俾牛嫂知道，咁全村人咧都知道你哋係懦夫。哎呀，咁添落。連貴人，翻嚟，你肯醫我啊？伸個手埋嚟，企開啲啦。你又話唔醫佢嘅？我自有分數嘅。飲碗藥佢啦。哦。喂，嗰碗藥係魚豬飲嘅喎。我都唔知藥性嘅，魚豬飲咗點我都唔知噶嘛。哦，你係攞佢嚟試藥？咁啊，梗係啊！咩話？揾個試藥？係你聽錯啫，點會試藥嘅？飲啊！哦，喂，我哋咁細聲講嘢，佢都聽到，證明呢啲藥咧對個耳有幫助㗎。係喎，咁我哋魚豬咪有得救？家姐，你今次有救啦！救乜嘢啊？都唔靈丹妙藥啊！個耳撞窿啊！你飲咗之後咧，會聽到嘢㗎啦。真㗎？真㗎？係啊，女，你快啲飲咗佢啦！飲咗佢啦！點啊？點啊？覺得點啊？點啊你？送舊歲百花爭艷，呱啦啦笑滿面，多謝做君保安健，都溫飽再拜謝，洗邋遢污跡不見，30萬埋冷陣線，污糟貓兩個可氣下，再換上新衣一件，好媽媽買兩件，感謝祖先保佑，乖，快快跪，願祈求玉帝上